師，你哋好，我哋又見面啦，歡迎大家嚟到 Danny 面對面。今日咧就真係特別精彩啦！我揾咗個老友，亦都係 Dell Technology 嘅老客戶，Carl Chan， 我應該叫你做 Doctor Carl Chan 因為唔好意思，我成日叫咗你個名Doctor Carl Chan 咧，我識咗佢差唔多接近30年啦。我哋喺IBM 嘅年代認識90年代初期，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好快啊，係啊。咁阿 Carl 咧就成世人咧，呢世人都好似爭緊我啲嘢咁嘅。咁我記得好多年前，佢係新鴻基證券嘅 CIO， 咁我亦都係喺業界啦。咁佢就幫我買好多嘢嘅。咁跟住又去到海通做 CIO， 又同我哋 Dell EMC 買咗好多嘢。咁今次咧，佢就 join 咗一間一個好新嘅一個 virtual bank 嘅公司叫 Orix。咁佢亦都係 Orix 嘅 CIO。嗱，今次咧我請到佢咧就好精彩啦。希望咧佢同我分享好多不為人知嘅CIO 嘅諗法。呢個係即係我希望你哋唔好錯過。嗱，咁我準備咗幾條問題。咁首先第一條問題咧，我哋都知道而家香港我哋嘅運動過去嗰8個9個月，亦都有今次有肺炎嘅疫情咁其實我哋嗰個商業環境係好 tough，大家都碰到好多 budget 嘅 constraint。咁但係公司就一路就要求我哋做多啲嘢，係咪？咁我哋成日都遇到叫做 do more with less， 好似我老闆咁即係咁不停咁交 quota，do more with less。咁喺呢咁嘅環境裏邊嚟講，究竟現時嘅 CIO 佢哋嘅腦係諗緊啲乜嘢嘅咧？有啲乜嘢嘅 top priorities 咧？咁我希望Carl 幫我哋分享一下。